弟兄姊妹，讓我哋一齊去祈禱。天父上帝，感謝你恩典。今天我哋能夠安然坐在喺呢個禮堂入邊，能夠去敬拜你，亦都聽你嘅道，都係你嘅恩典，全是你嘅恩典。今天你眾兒女們，我哋每一個都要去聆聽你嘅話語，求聖靈喺當中去帶領我哋，引導我哋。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們。弟兄姊妹，我都想訪問大家，你認為咧最好嘅福氣係啲咩嘢呢？我有6個選擇。第一選擇就係擁有傳統嘅五種福氣：長壽啦、富貴啦、康寧啦、好德同埋善終。第二個就係4仔主義：屋仔、車仔、老婆仔、老公仔，生翻個仔或者養翻隻狗仔或者貓仔。第3個咧係健康同埋平安。第4個係知足常樂嘅心態。第5個係家庭和睦同埋愛。第6個係實現自我與神連結。好啦，訪問邊個覺得第一個㗎？最大嘅最好嘅福氣第一個。好。第二個呢？4仔主義4仔。第3呢？健康與平安，有舉手見到。第4個知足常樂嘅心態呢？都有舉手喎。第5個呢？家庭和睦與愛，都有喎。第6個呢？實現自我與神連結呢？呢個好似最多喎。有一首詩歌，個歌名係《這一生最美嘅祝福》。歌詞呢提到2句説話：這一生最美嘅祝福就係能認識主耶穌。這一生最美嘅祝福就係能信靠耶穌。大家同唔同意啊？同意。我哋呢喺從羅馬書第3章21至31節同埋4章1至8節呢，帶俾我哋呢得着最好嘅福氣2方面嘅提醒。第一個提醒係一個心態，全是神恩，我們白白稱義作蒙福的人。第二，一個行動，我們要全然信靠，不可自誇。一個心態，全是神恩，我們白白稱義作蒙福嘅人。喺上文呢1章18節至到3章20節嘅背景係咩呢？唔知道大家記唔記得？我哋講咗幾次羅馬書，係呢保羅呢作論述，全人類都需要拯救。喺第1章、第2章，保羅呢分別論述外族人同埋猶太人都服喺罪嘅權勢底下，佢哋因為犯罪喺神嘅憤怒同埋審判之下，佢哋呢無法自救，同埋呢逃離神嘅審判嘅義。喺個背景之下，保羅呢進一步嘅去解釋神公義拯救嘅方法。答案係咩呢？因信稱義，因信稱義。有3個嘅途徑，藉住神嘅義，藉住神嘅恩典，藉住人嘅信靠。我哋一齊呢讀3章21節，唔該。喺3章21節，但如今呢個詞語呢係帶出一個唔同，一個嘅轉捩點，一個新嘅希望。而家呢進入一個新嘅里程。前幾章嘅世代已經過去咗啦，而家係新嘅救恩典嘅時代嚟臨。接住保羅呢帶出嘅主題係咩呢？神嘅義已經顯明出嚟。神嘅義顯明出嚟呢，分別喺第21節、第25節同26節入邊呢3次嘅去列出。但係呢，再睇翻早啲喺1章17節嘅時候，其實已經出現過嘅喎。讓我哋一齊讀。喺1章17節，保羅呢藉住引用希伯來文嘅聖經3個部分，先知書、律法書同埋聖卷嘅經文，去講出福音嘅主題。
神俾嘅人因信稱義嘅方法，因信而得到神同埋有合宜關係嘅人，係將會得到生命嘅。人只有信靠基督，先能夠經歷神嘅大能嘅拯救嘅約時。神嘅義從前係隱藏嘅，但係如今真實顯明出嚟。保羅咧指出係有真憑實據㗎。保羅咧運用咗對比嘅短語嚟表達，喺律法之外對比有律法同埋先知作見證，係有舊約希伯來文嘅聖經作見證㗎。讓我哋一齊讀第22節、23節。喺22節補充住第21節，進一步嘅詮釋，強調咧神嘅義係透過嘅方法係咩呢？係藉着相信耶穌基督嘅臨到。呢班嘅受眾係咩人呢？係一班相信嘅人嘅身上。喺23節，保羅咧特別強調受眾係一切相信嘅人，因為喺人與人之間，特別喺猶太人同埋外族人之間，唔再存有任何嘅差異。原因係點解呢？因為世人都犯咗罪，所有嘅人都喺罪惡嘅權勢之下，都係持續缺少咗神嘅榮耀。喺人被造嘅時候，人係按住神嘅形象而做㗎，喺道德同埋靈性上邊都同神都有關係。但係人身上更加能夠反映到神嘅榮光，分享神嘅榮耀。但係當人去墮落咗之後，就缺少咗神嘅形象。只有喺基督裏第二位亞當嚟嘅時候，先能夠恢復。人人都犯咗罪，無力自救，人人都需要福音嘅拯救。神嘅義係指到啲咩嘢呢？可以形容神嘅本身嘅義性，佢係公義嘅，佢係行事公平正確嘅，佢按公義審判世界。或者咧可以指到第二方面，係指到神拯救嘅義，神施恩嘅義，喺神公義嘅方法，係神用嚟咧將人同佢建立和好關係嘅一個嘅過程，將人放喺稱義嘅地位上邊。神藉住耶穌基督為信徒所成就嘅就係稱義啦。而義咧係指到啲咩嘢呢？呢個咧詞語喺法庭嘅用字。係當法官去宣判嘅時候，宣判被告無罪，係正直，呢個就係稱義啦。讓我哋一齊讀24節。喺3章24節入邊，保羅進一步提到佢哋係全靠着兩個嘅途徑，因神嘅恩典。基督耶穌救贖嘅恩典，無償地稱義。呢種稱義呢，係神白白嘅恩典，係神主權性嘅恩典，係神根據佢自己嘅意志同埋主權，係無條件嘅，完全自發地賜予人類嘅恩典。呢份恩典係人無法賺取或者配得嘅，佢赦免咗我哋一切嘅罪。視我哋為義人，去接納我哋，全都係出於神嘅恩典同埋慷慨憐憫。人呢，無條件能夠被稱為義人，唔係靠律法，係因神嘅救贖嘅恩典，係白白俾我哋嘅呢份嘅禮物。人能夠稱義，係靠住神嘅恩典，同神透過耶穌基督裏完成嘅救贖嘅工作。保羅提到咧，神係冇寬容罪㗎，神知道人嘅軟弱，唔能夠咧掙脫罪嘅捆綁，佢差遣佢獨生兒子主耶穌基督嚟作罪嘅代價，救贖世人。救贖咧點解呢？救贖咧係用嚟喺商業或者係奴隸制度，奴隸咧可以藉住被買贖回嚟而得到自由。神從罪嘅奴隸市場
將嗰啲肯相信耶穌嘅奴隸買回來，藉住付贖金贖回奴隸嘅自由，拯救人脫離罪。相信耶穌寶血嘅人，現在可以得到赦免，得到救贖，得到自由。贖罪咧，亦都可以指到咧約櫃上邊嘅贖罪蓋啊，或者咧叫做施恩座，意思就係贖罪祭。喺咧贖罪日嘅日子，大祭司就會喺至聖所入邊咧，將牲畜嘅血帶到約櫃上邊嘅施恩座，然後將血灑喺施恩座上邊。如今耶穌已經成為施恩座，同時佢又成為獻祭嘅牲畜。基督嘅死成為贖罪祭，成為買贖嘅獻祭，滿足咗律法嘅要求，滿足咗神公義嘅本性。基督所成就嘅救贖工作對全人類都係有效嘅。如今藉着人嘅信，接受神為人預備嘅救恩，係唯一嘅解決嘅罪嘅方法，唔係靠律法。凡對耶穌基督有信心、信靠耶穌、相信佢饒恕佢哋嘅罪嘅人，都被神稱為義。我想同大家咧分享全是神恩典，青蘭之家寫有因信稱義嘅見證。智障人士能唔能夠信耶穌啊？哇！我見到大部分都岌頭係好好喎。剛過去嘅星期日呢，我同一班嘅探訪隊嘅隊員呢，去到一間嚴重智障、肢體傷殘人士嘅院舍去探訪。呢班院人呢，大部分都係冇口語嘅表達能力。我哋同佢哋唱詩歌嘅時候呢，係需要透過探訪嘅員呢，幫佢搖動手入邊嘅搖鈴或者沙槌去參與唱歌。喺聚會嘅時候，我哋呢會單對單坐喺佢旁邊。今次呢，我哋同佢講一個嘅故事，光明之子嘅繪本。故事入邊講光明國王呢創造咗小精靈亮亮啊。佢哋呢被造嘅時候，本來係會發光㗎。佢哋呢生活喺國王為佢哋預備充滿住光嘅美麗嘅花園入邊。但係有一日，亮亮呢決定咗唔聽從國王嘅吩咐，就喺嗰一日，亮亮失去咗身上嘅光。亮亮發現咗自己失去咗光之後，感到好羞愧。佢哋呢害怕再見到國王啦。佢哋離開咗國王，往黑暗裏邊走，走到呢幽暗嘅森林裏邊，遠離國王。喺黑暗裏邊，佢哋常常呢俾石頭去弄倒跌傷，遍體鱗傷。有一日，亮亮呢發現黑暗森林裏邊有一道光發咗出嚟啊！亮亮呢好驚啊，會唔會國王而家嚟懲罰佢哋呢？但係佢哋決定咗要向光嘅方向去睇睇。當佢哋睇睇嘅時候，發現咗發光嘅原來係一個 BB， 佢係光明國王嘅兒子。佢哋係要拯救亮亮㗎。當亮亮睇見到呢位光明國王嘅王子嘅時候，佢哋唔再害怕見到光啦。佢哋發現，因住看見國王嘅兒子嘅光，身體好似映照咗佢哋光發光一樣。最後，亮亮呢返到去國王嘅身邊。光明國王係邊個啊？各位弟兄姊妹，光明國王係邊個啊？上帝係天父。發光嘅 BB 呢？耶穌。喺主耶穌入邊，主耶穌係世界嘅光，跟隨佢嘅不在黑暗裏走，必得着生命嘅光。當呢同佢哋講完呢個故事之後，就問呢班院友咯，邊個願意跟隨耶穌生命嘅光呢？當時啲院友嘅反應係點樣啊？佢哋面上露出一個開心嘅笑容。佢哋知道主耶穌好愛佢哋，佢哋有舉手或者咧係搖頭咁樣去願意表示跟隨世界嘅光，愛佢哋嘅耶穌。呢班智障嘅院友因着神嘅恩典、恩送、
被稱為義。最大嘅福氣係人能夠獲得因信稱義嘅福音，人經歷神顯明嘅恩典嘅義，信靠耶穌係白白被稱為義，罪過得蒙赦免。因信稱義嘅福音係全係神嘅恩典，唔係靠自己嘅行為。對你嚟講有咩提醒呢？弟兄姊妹，你係點樣認識耶穌？點樣認信主？你係點樣洗禮？天父點樣呢向你顯明呢份嘅鍾愛呢？你過去係點樣經歷到神嘅憐憫同埋慈愛？你有冇感謝神對你呢份嘅恩典呢？你係神真愛嘅孩子，佢不惜捨下佢獨生子主耶穌。呢一刻，弟兄姊妹，你感唔感受到呢份重價恩典嘅愛呢？初信主嘅時候，可能我哋對天父對耶穌都充滿住嗰份嘅感謝同不配。今日又係點樣呢？我會唔會對呢份嘅神嘅鍾愛已經無動於衷？讓我哋常謹記神喺耶穌俾我哋呢份嘅白白嘅恩典，得蒙救贖嘅福氣。各位在座，唔知道有冇未信主嘅朋友？今日神顯明嘅義已經顯明咗出來啦。神真實嘅成就咗，你感唔感受到呢？你願唔願意接受神呢份白白恩典嘅禮物，定係覺得自己仍然都能夠靠自己嘅努力或者修行免除神同埋罪嘅情況，免除神嘅憤怒，讓我哋接受呢份福氣，信靠主耶穌。因着神嘅恩典、神嘅慈愛同埋寬容，我哋嘅罪蒙赦免，被神稱為義。今日弟兄姊妹，會唔會我哋都仍然都被罪疚感去捆綁住，讓我哋時常都喺自責入邊去囚困住，得唔到嗰份安慰呢？讓我哋將我哋嘅罪疚感、我哋嘅自責，全交俾呢位遮蓋我哋嘅罪惡、赦免我哋嘅罪、救贖我哋嘅主耶穌，心靈得到嗰份嘅安寧，同埋得到嗰份嘅福氣。第二方面，一個行動，我們全然信靠，不可自誇。保羅喺27至到31節，用咗問答嘅模式，發出一連串嘅問題去論證啊。當中出現到有6次嘅發問，你見到藍色或者綠色嘅字就係啦。6次嘅發問，同埋4次嘅回答。保羅延續喺3章21至26節帶出嘅論點，要經歷神嘅義，信心係唯一嘅方法，唔係靠住啲行為同埋遵守律法。信徒只能夠單靠信心，唔係靠遵行律法去稱義，去杜絕佢哋以為得救嘅歸咎咗自己嘅努力啊。保羅咁樣做係基於喺2章17節都提到，佢所說話嘅對象嘅人，猶太人啊，佢哋為到自己擁有嘅特權同埋神俾佢嘅律法，同埋有國禮，去自誇比外族人更加嘅優越。保羅大大抨擊呢個用遵行律法誇口嘅猶太人，佢哋以律法嘅行為自誇，誇耀自己喺宗教上邊嘅成就。保羅提到神嘅恩典，一切都係一無可誇嘅。保羅針對猶太人吹噓嘅一神觀，企圖將救恩好似私有局限咗自己，將外族人排拒於救恩嘅門外。喺29至30節，保羅論到猶太人同外族人喺稱義嘅事上其實係平等嘅。神讓受割禮嘅猶太人同埋冇受割禮嘅外族人都能夠稱義，喺同一嘅基礎上邊。個基礎係咩呢？係信心，係信心。最後喺31節，保羅回應人會反問啊，
咁樣講，即係律法完全冇益處啦，不如咧將律法廢掉咗。但係保羅指出，絕對唔係啊，相反係鞏固咗律法。喺4章1至8節，保羅咧以猶太人眼中重要嘅人物，佢哋嘅始祖亞伯拉罕嚟做例子，讓我哋一齊讀第一節。喺4章1節入邊，去指出因信稱義唔係佢自己創嘅新嘅道理，係神嘅心意。喺舊約聖經呢，同埋先知嘅教導都可以證明。喺4章第2節到第3節又咁，保羅咧指出亞伯拉罕喺神面前同樣係冇得誇口㗎，佢同樣係靠信心稱義，唔係靠行為稱義。喺第3節，保羅咧其實引用咗創世記第15章第5至第6節嘅題材，講出咗咧亞伯拉罕同神之間嘅關係係咩呢？亞伯拉罕相信神，這就算他為義。亞伯拉罕相信神嘅應許賜佢嘅後裔無數，被看為義。亞伯拉罕被稱義唔係因為佢嘅行為，而係基於佢信靠神嘅恩典。更加早於佢受割禮之前，亞伯拉罕稱義唔係靠行割禮、行律法，而係喺神嘅應許上邊。喺第4節同埋第5節，保羅咧指出神同人嘅關係唔係好似工作同埋薪金嘅關係一樣，人唔同工作，只藉住信心向神伸出一個空空嘅雙手，靠着恩典，人同神有呢個正常嘅關係，神嘅恩典亦都會咧轉入相信佢嘅人嘅帳上邊。喺6至第8節入邊，保羅咧用咗拉比解經嘅方法，去引用咗著作嘅經文詩篇第32篇1至2節，來確定律法書剛才我哋提到15章6節揾到嘅真理。保羅指出喺詩篇第32篇，大衛因住得到神嘅赦免確據之後，歡欣釋放唱嘅歌，慶賀呢種福氣。佢咁樣講：得蒙赦免其過、遮蓋其罪嘅，主不算佢為有罪嘅人，係有福㗎。明明犯咗罪，卻得到神白白嘅赦免。罪被遮蓋，被神宣佈為無罪，承擔自己嘅罪，存住信心仰望神嘅憐憫。大衛呢亦稱依靠神嘅憐憫，蒙神算為義嘅人係有福㗎。大衛咁樣講係引證人被神稱義係因人內心嘅信心，唔係人外在嘅行為。我想咧同大家分享全然信靠唔好自誇嘅見證，係我爸爸咧受浸嘅見證。我爸爸咧係剛喺8月份嘅傷健科洗禮，係作特別洗禮。我爸爸咧多年前患上咗腦膜炎，成為一個聾人。早於喺2011年，當我媽咪喺癌症過世之後，佢信耶穌。其後呢，我爸爸每個星期六呢都乘坐復康巴返嚟教會，返傷健科嘅喜樂團。爸爸呢曾經上過受洗班，連佢嘅得救嘅見證呢我都幫佢寫埋。最後呢，佢點樣表達呢？喺考問信德嘅時候，佢表達佢係拜神㗎，佢拒絕接受洗禮。咁多年入邊，其實有好多嘅牧者傳道呢探望過我爸爸，邀請佢洗禮。佢呢，爸爸多次都係好有禮貌嘅咁樣講，婉拒咗。我哋家人呢都會為到爸爸唔肯受洗感到焦急啊，冇辦法。過去呢，每年呢傷健科洗禮嘅時候，我都會詢問爸爸：爸爸你會唔會洗禮啊？但係佢個答案都係一樣。好多年入邊都有好多弟兄姊妹為爸爸送耶穌去能夠受洗去祈禱。最近呢，我爸爸跌倒啊，唔能夠走路，身體狀況呢亦都變差咗啦。
有一日，我突然間想到要同爸爸傾談佢晚年嘅安排同埋受洗嘅話題。我太太咧用筆咧書寫啲文字俾爸爸。開頭咧爸爸都係拒絕㗎，表達到時先算啦。後嚟咧喺傾談間入邊，爸爸好似出現咗改變啦。佢竟然咧表達願意相信耶穌，跟隨主耶穌，接受洗禮。喺洗禮嗰一日，黑巧咧我係施洗嘅牧師，我咧就指住文字咁樣問：願社長弟兄，你願意相信主耶穌係你嘅救主同埋生命嘅主嗎？當時咧，我心中都唔能夠預計咗爸爸係點樣回答。我真係照問，每個弟兄姊妹都係咁樣問。但係依次爸爸嘅唔同平時咁樣回答，我拜神唔使禮，而係大聲咁樣講：我相信。嗰刻爸爸嘅答案係真實㗎，係確定㗎。作為兒子嘅我，實在感到好虛幻，唔敢相信，實在好虛幻，唔敢相信。咁樣我爸爸就洗咗禮啦。福音本是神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佢嘅人。爸爸嘅洗禮讓我真實感受到全是恩典，全然信靠，不要自誇。係咪因為爸爸過去返咗教會好多年，或者爸爸每個星期有返嚟崇拜，或者好多人探過佢？都唔係。全然信靠，不要自誇。神對世人嘅鍾愛，耶穌嘅基督嘅福音係俾世人㗎。因着神嘅恩典，神嘅大能，要救一切相信佢嘅人。弟兄姊妹，你會唔會認定或咗前設咗一啲人，其實係冇可能相信耶穌嘅呢？智障人士、自閉症人士、認知障礙嘅人士，或者心盲嘅人士，或者你嘅家人，因着主嘅恩典同憐憫，佢哋同樣能夠相信耶穌，得到神耶穌嘅拯救，唔能夠誇口我哋所作嘅。今日嘅信息帶俾你喺傳福音上邊有咩嘅提醒同埋鼓勵呢？我可以點樣回應？我哋繼續憑信心而傳主嘅福音喺裏邊。我哋都係蒙恩而被救贖嘅罪人，冇乜嘢可以誇口。今日我會誇口嘅係咩嘢呢？我嘅送主年日，自己喺團契小組嘅日子，我哋做團長、做組長，自己對神學嘅同埋聖經嘅知識，自己嘅好行為、好見證。主唔單拯救我哋一人，佢更加拯救我哋成為一個群體，加入佢嘅身體。今日我哋可以用點樣嘅眼光去睇我哋身旁嘅弟兄姊妹呢？我哋可以點樣同弟兄姊妹同行呢？求神幫助我哋去回應。最後，讓我哋謹記兩方面：一個心態，全是神恩，我們白白稱義作蒙福的人；第二方面，一個行動，我們要全然信教，不可自誇。讓我哋一齊有祈禱嘅時間。一刻，各位弟兄姊妹啊，今日神寶貴嘅福音提醒我哋因信稱義嘅道理，更加提到我哋每個都係蒙福嘅罪人。剛才嘅講道，神俾你有咩嘅提醒呢？今日你對神嘅愛嘅回應係點樣呢？或者你都多年去傳福音，你想起邊個人？你嘅家人、你嘅同事、你嘅好朋友，你就為佢祈禱。
讓我哋一齊祈禱。神啊，多謝你俾我哋寶貴嘅福音，全憑你嘅恩典，我哋能夠喺救恩之內。多謝你，剛才你俾我哋聽到嘅，求你幫助我哋去回應。神啊，求你保守我哋時常經歷到一份歷久常新，感受到你嘅恩典嘅愛，亦都幫助我哋去愛去回應，去傳福音，亦都將我哋剛才我哋提到嘅，我哋想到嘅未信耶穌嘅家人、親人、朋友，我哋再一次帶到你面前，求主嘅恩典去帶領，率領我哋去回應。多謝你垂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們。